會咧就一口氣幫5套好出色嘅電影出咗劇本集。咁今日主打就當然係臨時劫案啦。OK， 咁喺後邊已經準備晒俾你哋㗎啦，隨便可以買㗎啦。係咪唔拎住本書唔出唔到去㗎嘛？好似應該係啦，好似會落閘嘅，係好神奇㗎呢度啲科技啊。咁臨時劫案啦。咁另外仲有4本嘅，分別係有命案啦、九龍城寨之圍城啦、焚城啦，同埋破地獄加長版係嘛？我記得晒嘅。咁咯，咁你都雖然啦，呢個。你當係呢個係臨時決鬥嘅宣傳啦，呢個。九龍城寨呢圍城都有嘅，非常靚仔啊 ！OK， 咁大家最好嘢一次過儲晒幾本擺喺屋企鎮下家集咁。臨時決鬥嗰個係支煙粗咗啫。哦，佢食咗雪糕咁都得，係啦。古天樂擺喺屋企鎮家集都非常之適合㗎嚇。OK， 好啦，多謝大家先，咁我哋正式嚟咯噃。咁就我哋成品搞嘅 talk 啦，成品搞得嘅 talk 咧，通常咧就係有深度啲嘅。咁咪死啦！係啦，因為再做咁，哇！你就不得了啦，直頭係你有提名㗎，今年你好勁㗎，係有金像獎提名最佳編劇，俾個掌聲先，攞埋評論學會最佳編劇，多謝。咁所以你哋唔會唔知係嘛？我啱啱第一次聽，係咯，好似啱啱第一次聽，係啊。咁嗱，所以嚟啲戲幾好啊！啲問題會有深度啲嘅，坐得喺度嘅朋友仔都有啲書卷氣，即刻聞到啊！嗱 ，OK， 咁我哋咧因為劇本啊嘛，所以我哋就認真傾下古仔先。先講唔好介意啊，我可能同佢傾耐少少，因為我識咗佢好耐。我撐佢啊 ，OK，thank you。咁啊嗱，呢個古仔個源頭嗱，因為呢套戲嗱，你第頭兩套電影都係麥繼光導演嘅戲，係啊，都係臨時演員，冇錯，兩套都係臨時演員，係啦，就係分別係臨時劫案同埋之後冧莊嘅臨時決鬥，係啦。咁你之前就拍開劇啦，咁你突然間接觸電影劇本，喺呢個世界你揾你嗰下，你係咩感受咧？佢揾我嗰下同我 casting 嗰下都應該一樣嘅。哦，要 cast 㗎，定係一嚟就要 cast？以為你貪佢靚就嚟㗎。我唔識㗎。我唔係嗱，首先我咁樣講先，我哋咧同阿陳偉斌同阿萬婉晴咧就好傾劇本嘅時候，大家食飯嘅時候咧就唔傾劇本嘅。我哋通常咧就會開個電視嚟睇嘅。哦。咁我哋嗰期中意睇乜嘢咧？嗱都唔係中意啊，即係經常睇乜嘢咧？我哋睇而家俾人拉咗個，我哋嗰時睇七師傅。七師傅。話唔好亂講嘢咧。係唔好亂講。咁嗰個綜藝節目裏邊有佢嘅，咁我哋成日都睇喎，呢個女仔幾得意啊，不如揾佢上嚟試下啦咁樣咯。佢哋揾緊人。咁咯。哦。咁佢哋嗰陣揾緊人，跟住佢哋無啦啦就有個即係阿萬婉晴佢就揾我 management 就話你要唔要過嚟 casting？ 咁樣我就嚇電影揾我竟然咁樣，跟住上去就我都冇諗住話要中唔中咁樣嘅，我都係諗住試下啦，有個機會咁樣。跟住我記得我問翻導演點解會揀我嘅時候，佢就係貪我夠驚青。哦，點解咧？佢個節目係好嘅。唔係，首先咧。我哋唔係我 casting 嘅時候咧，咁跟住佢好緊張，佢好驚，跟住就做完一輪之後，跟住佢副導演佢走咗啦。其實佢問我呢個得唔得？我呢個 OK 啊，似晒戲入邊嗰個驚青到咁，係咪？因為佢本身 cast 嗰下，佢本身個人驚青。係啊，佢好驚青，好緊張，同埋又好窒窒咁咯。咁我話咁咪似戲入邊咯，都唔使演。所以戲同 casting 係緣分嚟㗎，我成日覺得。有啲 artist 問我咧，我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冇啊，緣分嚟㗎。即係你嗰日明明個人好心虛，上去好心虛，點知原就係想揾個好心虛嘅人。咁你只可以做好晒準備，你又反而唔知啦。OK， 咁啊，於是就緣分之下就即係啱晒啦。咁啊做咗啦。喺寫呢個劇本嘅時候，你初頭有冇專登要好鬼多個角色？定係我其實初頭係為咗扭條線扭下線，越加越長，越加越長，咦越加越長，越加越長。你好多演員嗰度。一開始其實我諗除咗泳池嗰兩個泳池老鼠之外咧，其他本身都有。哦。我係度到去泳池嗰度嘅時候喺度交易，我諗下咦，不如果多兩個泳池老鼠咪亂啲兩件事。哦。咁咪本身都偷開嘢嘅啦，條友仔。係啦。咁泳池老鼠。係。咁咪喺嗰個位大家度一度嘅時候，不如搞多陣啦，咁咪搞泳池老鼠咯。咁你跟住諗下，
咦前面嘅人寫咗場戲啊，家棟去整呔喎，咁嗰個車王仔咪就係嗰個永潮老鼠咯，即係咁樣連翻去咯，即係又唔好特登另外寫，你知好撈教噶嘛，另外寫又。咁呢套戲應該真係似開會傾出嚟嘅劇本啦，即係唔似一個人喺書房砌嗰啲劇本。唔係㗎，因為你哋真係都 brainstorm 得好緊要。係啊，同埋我哋我諗我哋最好有個習慣就係我哋唔係去擺個陷，即係唔係設計一個陷阱擺啲角色落去嘛。我哋喺度諗緊呢個角色跟住落去會點咯。即係佢遇到呢個人，佢哋遇到呢件事，跟住行落去會有啲乜嘢事情發生咯。即係後邊嗰啲佢哋走嗰條路線就好早冇定嘅，即係冇定實係乜嘢。冇定實。咁我想問下嗱，因為我自己又未寫過呢類劇本。呢類戲、呢類劇本 brainstorming 嘅時候有冇一啲特別嘅方法？譬如我集中諗我係郭富城你萬婉晴你就諗你係邊個啦，你又諗你係家棟啦，咁於是我哋先至再講，喂你咁樣我會咁樣喎，有冇呢種度法？一定係唔係咁樣嘅？有，但係唔係經常都試過，或者我哋度完嗰場戲出嚟有大概有啲咩對白，我哋就每人做一次咯。我通常都係做入面齊嘅。點解啊？我點知啊？要扮佢講嘢，講係咯，阿斌咪做郭富城咯。我咁似啦。OK， 咁於是寫呢個劇本到最後有執咗幾多個啊？你自己嗱坦白講，你有冇落手寫？我冇。係啦，你主要督佢兩個寫嘅啫嘛。寫咗幾多稿啊出到？其實應該好多稿。係好多稿，但係都分唔到有幾多。現場再飛啲添，應該。現場飛少少咯，但係又唔係飛得好緊要嘅。其實都 OK。阿陳偉斌成日都話，佢唯一一套戲有完整劇本拍得嘅戲。佢唯一一套外影像係因為佢係外影像嘅人。唔係，sorry， 我問下時間先。我幾點開始要完㗎？我7點半㗎嘛，我到係嘛？同事講7點要完啊？咁因為佢要簽名㗎嘛，係嘛？賣書係幾點要開始賣書？明啦咩？唔係，我要預下啲客戶嗰啲好即係7點後佢繼續喺度簽名。即係我講到7點，我哋傾到7點。OK。唔係時間咁緊，使唔使買書先啦？我又驚呢啲啊！即係我驚我咩6點半要放啲人排定隊嗰啲唔使啦。總之我哋傾到7點啊。OK，good。好啊。咁人多啦，我又想研究下咁多演員嘅戲，你點樣決定演員？你應該係決定3個膽先㗎啦，一定係。係。最早你 confirm 係邊個？其實最早 confirm 我係講得你就自己過嚟啦。都冇咩唔講得。原本都講咗啲唔應該講嘅嘢，我係咩？係咩？知啊！佢掹住我嘛，我係咩？唔講得㗎。哎呀，OK，係。睇下聽日打電話俾，聽日打俾我聽我係邊？最早 confirm 係佢啊嘛。竟然係。唔係嗱，因為開始咧。噏完個故仔俾個老細聽，個老細話：咦 OK 啦，搞啦。咁就要可能要去揾資金。咁你揾資金咧就要噏到俾人聽，呢套戲有邊個做㗎？係。咁跟住老細就問我：你同邊個比較熟啲啊？OK。我話小齊咯，我都有㗎佢電話嘅，咁都可能叫熟啦，有佢電話。咁跟住就家棟咯咁咯，咁咪首先咪打電話俾阿小陳同家棟啦，喂嗱有單咁嘅嘢，而家就咁，個古仔大概咧就咁，咁你哋得唔得啊？而家用你個名去攞資金啫，就未講錢嘅，係啦，冇講錢嘅，跟住佢哋就話 OK 啦咁咯，咁咪跟住咪就開始發展咗個古仔先咯，係，跟住就sorry 呢個發展咗個古仔先咯，呢個係有資金未啊？開始揾咯，即係同步進行，可以即係同個劇本同揾錢。係咁，但係大概都會知道，淨係香港嘅錢係唔得嘅咯，即係都要有大陸嘅錢咯。嚇，咁就開始咪寫咯，咁咪寫到咁上下一個故事出咗嚟之後冇耐，咁我哋都仲喺度煩緊嗰個賊係邊個做嘅，即係梅蘭篇。唔係嗱，即係而家好認真咁講啦，其實我當初寫呢個古仔嘅時候咧，梅蘭篇係第3男主角嚟嘅。我最主要係寫佢呢兩個廢竹嘅啫。跟住我哋就加咗個賊落去。咁我哋當時仲喺度諗緊，有個賊揾邊個做好咧？不如揾陳小春啦，樹大招風喎。哇！你係喎，咁你又真係係啦，係可以食得食咧咁樣。咁跟住就諗啊，跟住大家喺度諗啊，咁啊諗到有一日，就忽然間有個人就話俾我，唔係我老細話俾我聽，佢哋揾到邊個做個賊。係。咁佢就話係阿郭富城做。
即係老細未問你就幫你問咗啦。唔係，係郭富城打電話俾佢話我想做，因為唔係因為咁樣嘅，有一日郭富城嘅經理人好得閒，係咁佢就問老細，你小心啲講嘢，有人真係錄起㗎，OK？係啊，係啊，唔好亂講嘢啊，麥導個演。artist 咁忙，我唔係好得閒。唔緊要，你唔好累埋我啊。唔係唔好再講，我都錯過。係啦，都有個距離。誒，休息下啦，係啦，OK。唔係，咁佢就成日會問個老細攞啲劇本睇下嘅，啊，OK 即係當書咁睇啦。係咁佢睇完佢話嗰啲臨時叫我入面有個踩幾得意喎，我可以做喎。哦，OK。咁咪大家開始傾咯。嗯咁開始傾你知啦，咁第三男主角咪變咗第一男主角。哦，即係都唔可以第一晒嘅，其實係佢兩個隔離都 OK。係三強鼎立啦，但係有，我覺得每套戲有自己嘅命嘅，即係你成成加入咗之後，你見成件事嗰件事又真係唔同咗，係啊聚咗好多成件事，有佢嘅，係啊，有佢好嘅方向嘅。係啊，係啊，係啊，咁就嗱定咗呢三個人啦，我幫你兜啊，啱啱嗰句兜到。咁啊呢時嗱，咁啊三強鼎立啦，之後其他係咪差唔多開先埋啊？其實喺你心目中，因為最重要呢三個啫嘛，坦白講。又未去到有冇我想知咁第四個係邊個？如果埋啦，呢套戲咁多 side cast，第四個我演員睇緊後邊第四個基本上都係阿姐嘅。哦，阿姐即係張可頤。哦，係喎，警察。第四個張可頤。咁都基本上都係阿姐。OK。跟住咪張可頤。OK。呢有四個頭喎，其實邊四個呢度？咩啊？呢度有兩個郭富城啊嘛。哦，點解有兩個郭富城嘅？係喎，一個大一唔大。哦，因為佢係成成啊嘛。咁你真係要問壞嗰個。即係所以有兩個成。哦，成係啦，係啊。sorry，大家唔知我哋當年係死機啊。即係成。我哋死機協會嘅會員嚟㗎，當年係。OK，咁就好啦。咁啊，於是係咪邊寫劇本邊物色嗰啲演員？係。有冇就住某個人？譬如就有係啊，其實林雪可能早過阿郭富城添。哦，咁勁。係啊，可能係。林雪係好用嘅，真係超中意。因為我落到去嗰啲位嘅時候咧，咁成日搞錯嘢，咁梗係揾林雪啊嘛。林雪行出嚟就知佢搞錯嘢，我唔使解釋咁多啊嘛。係啊，我琴日又喺呢度講過啊嘛。我先講話用林雪做例子咯。林雪就係一個你擺個鏡頭埋，你知呢個人做任何角色都有啲嘢嘅，你唔使加多一句對白解釋嘅。同埋佢錯咗，你唔會懷疑啊嘛。係啦，你揾個幾靚仔嘅演員嚟演咧，你好似加三句對白。哦，佢有失憶症嘅，你無啦啦係啦。林雪冇事，超好呢啲嘢，超好係啦。做錯嘢一定係佢㗎。呢個人揸的士，你咁上車，嗱你即刻覺得有嘢㗎嘛，咪有戲咯，即刻勁㗎呢個，好阿雪真係好好用。使咩解釋唔到？唔使解釋，係啦。咁啊，於是其他演員就陸續加入。你有冇為不如揾 Kathy 啦？於是為佢而改某一啲 character 冇。咁好啊！所有演員都 fit 你個劇本去做，連張可頤都冇。冇。哇，勁喎！我唔係，我麻麻地中意。OK，即係演員去切合翻你。係我中意。唔係同埋我成日覺得我中意睇一啲演員冇做過嗰個嘢嗰個角色或者嗰類嘢，我中意咁咯。甚至乎我覺得佢如果佢未做過，我覺得都唔緊要，咪叫佢做一次咯。哦，係咪？咁演員喺現場多唔多？大家最中意聽呢啲，多唔多現場啲演員中意執對白啊、俾意見啊、臨拍先至嚟，不如咁同咁啦，同咁啊。小心啲講啊！我做樣要問嘅啫，你睇下你點答。好彩我哋就唔會出現得太多。有就實有嘅。係啦，有嘅點都有啲嘅，但係嗰啲都唔係好強硬或者好要係咁嘅。咁但係就算執都係一兩句嘅啫，即係又唔會執得好過分。但係最執得多嗰個，即係都唔係叫做執啊，即係嗰個咪郭富城咯。即係郭富城佢就會，即係譬如佢識唔識講英文嗰啲，佢加㗎嘛。佢喺現場諗下，咦導演，佢仲有呢啲咁嘅手勢咧，現場加㗎嘛。咁啊，導演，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個咁㗎？我話如果你做一個咁，要講埋高喎。哦，如果唔係就係啦，如果唔係冇個力唔到係啦。咁你軍人即係佢自己當軍人咁做啊嘛，係啦。咁同埋嗰啲識唔識英文嗰啲，佢就現場自己諗㗎咯。即係高機前同你傾嘅，我會加一句啊。係啊。定係撈咗俾驚喜你嗰啲㗎？冇，佢通常都傾咗講嘅，係啦。同埋佢好好嘅就係每一次
可能大家即係尤其是你知啦，拍頭嗰幾日，大家都摸下唔知咩嚟㗎嘛，即係呢個角色應該點啊，啲人物大家點啊，咁頭嗰幾次咪大家拍完一個 shot 之後，唔係一個 take 之後，咪大家去睇 playback，咦係咪咁啊？咁你拍咗幾日，大家認定咗係咁，就以後唔使再講㗎啦嘛。哦，good 啊，好。咁嗱，你新演員啦，叫做你去到你應該最成 grade 啦，係。你一隻字都唔敢改咧，應該係。唔敢出聲㗎。咁演出咧，嗱，譬如你都有多唔使對白㗎嘛，即係總之打劫你好驚嗰啲啊，或者揸車啊嗰啲，你點拿捏啊？你有冇問導演啊？或者你唔敢問啊？定係你嗰陣時唔熟㗎嘛？唔係太熟㗎。而家都唔熟㗎嘛？而家都唔熟。係咯。咁你點處理啊？即係你去到一個陌生嘅片場電影喎，好似個個都咁犀利。係啊，就所有嘢都一開頭對我嚟講好新奇先啦，咁之後就覺得哇，電影呢個世界即係原來係咁大陣仗㗎喎，跟住然後又大家都處理緊自己嘅嘢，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原來咁多人冇乜人做嘢嘅。唔係，個個都好似冇乜做嘢，但係其實佢哋都做緊自己嘅嘢嘅。咁跟住好似冇乜做嘢。大家都小心啲講嘢啊！真係出街㗎。OK， 好。唔係咁，好大個窿。佢講就冇事，你講你新人你唔好亂講嘢。係啦。係，咁其實我對嗰個記憶有啲模糊嘅，因為我覺得我真係太緊張啦。同埋淨係記住嗰3句對白。同埋應該係話佢哋有咩指令，我哋現場就要跟翻去做啦。同埋我記得我第一次開鏡嗰日係喺廟街。係。咁就係拍動作嘅，咁反而動作對於我嚟講可能再難啲，對白反而可能仲即係你記對白你都係咁記啫，但係你記動作可能你要行走位啊嗰啲嘢成啊，咁嗰啲反而對我嚟講會再更加緊張。萬一 NG 你要郭富城幫你為你行多一次喎，幾大壓力嗰件事。同埋咁啱我嗰個 take 係撞車之後就係啲警察追過嚟，咁所以嗰個位係更加緊張啦，同埋我都唔敢。現場我唔敢問佢啊。哦，係啊。係啊。因為好惡咁嘅樣。咁好認真做緊嘢嘛。係。咁我又覺得我好似會問咗啲廢話，咁我就唔好走去問佢啦。可能未必係廢啦，可能我聽完之後覺得，咦係喎，又真係要問。唔係，我想講少少得意啲嘅嘢。佢其實原本喺個戲入邊咧，我哋拍咗佢多少少戲嘅。另外有一場戲咧，就應該係啱啱打完劫之後，佢就上咗架救護車嗰度，咁佢就好驚。咁跟住咧，佢就打電話俾阿細莊。咁嗰度其實我就好早其實已經穿咗佢哋兩個夾埋嘅。即係我呢個我特登嘅，因為我唔想啲觀眾係咁記住啊嘛。我早啲穿入。係啦，因為我後邊有太多嘢，咁啊邊度記得咁多嘢咧？咁跟住咧，嗰場戲有啲對白嘅，同埋另外咧，我就拍咗一段咧，就係佢喺屋企等緊阿細莊翻嚟嘅時候，跟住阿黃敏德上嚟找晦氣嘅，我拍咗少少嘅。咁嗰度就因為片場就剪埋啦。咁跟住到最後咧，我去拍到 ending，我跟住我喺度諗翻，我話如果 ending 佢都唔講句嘢，啲人以為佢啞嘅喎。即係喺嗰度又冇講過嘢，因為前面俾人挾持嗰啲啫嘛。後邊黃敏德嚟到打佢又冇講過嘢。去到 ending 坐喺架車入邊撞完車都冇講過嘢，係咪？跟住我諗下，咦都唔好喎。跟住我忽然間諗起，其實我哋之前有寫過一個對白，就係話我幼稚園又同佢坐，小學又同佢坐，都好得意啊。係啦，嗰個啦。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不如講翻嗰句啦。哦，即係拍緊嘅時候已經 cut 咗嗰2場啦。係啊，即係劇本層次原本都有嘅，排組數都有嘅，拍下就不如呢組唔拍啦，呢場唔拍啦，呢場唔拍。唔係拍咗㗎啦，都拍咗，但係你做緊你即係拍咗，但係你拍到後邊都已經知道嗰場唔要。係啊，哦，即係咁覺得都一定掉啦嗰陣時。同埋而家拍戲即係有啲叫好有唔好啦，即係你喺度拍一路剪緊。係，而家有現剪嘅。係啦，喺現場會有個人剪㗎嘛。但係導演辛苦啲咯，無啦啦你忙緊今日突然間人，琴日啲片啊，剪咗一次俾你突然間要思覺失調喺度。係啊，真係好鬼煩。其實收工都要第一次。係啦，好攰嘅其實。嚇，咁啊所以加翻嗰句啦。係啦，嗰句好啊，係咯，不如翻加翻嗰句啦。如果咪真係以類嘅假咁啊，成日都未冇講過嘢嘅。啊係喎，呢套戲咁多演員，我估下。應該做唔到圍讀啦，有冇？有圍讀，哦勁喎！咁你齊幾多人嚟讀啊？你張台好長喎。你都有，都差唔多齊晒。哇！你都有咪坐到？有啊，坐3粒鐘等2句對白，你咪。差唔多。
都有。哇，幾乖呢啲演員。唔係啊，佢哋好多啲新演員都好乖，佢冇乜嘢做，咪走嚟坐睇下。斟茶遞水啊，幫手啊，又唔使佢，跟住佢搞掂啲劇本啊，堵塞啊。即係大家都齊人圍到一次劇本。係啊，基本上齊㗎。哦，咁嗱，我想知啦，成成嗰個演法嗱，坦白講啊，呢套戲咁多個人，成成當然佢特別強啦，無論造型上啦、演繹上啦，佢邊一刻或者你邊一刻同佢一齊 lock 實，哦，你咁樣演啦。我諗我哋喺廟街拍咗幾日之後。哦，拍住先知啊！拍住先。即係唯獨劇本都未去到未㗎。造型咧有嘅。造型有嘅。衫啊牙嗰啲全部有嘅。但係有呢個造型已經就一來就驚黃飛鴻嘅西瓜跑啦，或者回魂夜入邊嘅周星馳啦，係大家都好驚嘅。咁收尾我哋就喺度講話不如俾佢試下先啦。咁試咗核突佢自己都唔要㗎啦嘛。同埋我都同個同阿文念中講㗎，我話其實我哋而家拍呢套正可以玩好多嘢，好多唔同嘅嘢。我話唔怕玩嘅，使乜驚？即係唔好成日就講一句。咪試驗有得失敗㗎嘛，有一定成功㗎嘛，係咪？至少有試啊！係啦，咁咪試下咯。咁咪試咗出嚟，咁大家佢嗰日我哋喺個牙醫，即係都唔係做假牙嗰個鋪頭嗰度，阿成成喺度一笠完隻牙之後，跟住大家望完之後就呢個係喎。OK 嘅喎，佢直情連個面型都變晒啊嘛，隻眼又有啲怪怪地咁，我唔知點解。扯一扯塊面咁。係咯。咁就變咗呢個造型啦，咁啊大家 firm 咗啦，咁就之後去到現場演頭2日就捽埋嗰個講嘢通嘅。唔係嗱，嗰個講嘢通咧，佢本身咧，佢做完嗰隻牙之後咧，佢自己帶咗翻屋企。哦，咁佢就笠住隻牙，自己喺屋企就試咗好多次對住塊鏡。咁佢就喺度一路揾緊點去講嘢。咁我因為我哋拍嘅時候咧，佢講嘢講得快成咧，副假牙會跌出嚟嘅，或者會褪出嚟嘅。咁我唔知道佢喺屋企係咪試下跌出嚟咧，就搞到自己講嘢咁慢咯。慢啲咁咪冇事咯。你真係每套戲有佢睇喎，係啦。咁樣反而因為當係啊，如果真係因為咁樣而慢，就變咗一種 style。係啦。好有趣喎呢件事。係啊，所以大家其實有啲嘢，大家集體創作出到嚟咪。OK，咁啊嗱，呢啲時候咧，有人錄影，我可以問啲大膽啲嘅問題。嗱，你拎住都叫3大影帝啊，3大巨星啊，咁佢哋嗰啲群戲要唔要捽一陣先冇得機㗎？我通常我習慣中意咁嘅，大家一嚟即係去到現場拍，咁用少少時間啦，唔好話嘥啦，我哋用咗少少時間就大家坐低攞住個劇本對一次對白先，想改就而家好話係啦，咁啊咁，大家講導演啊，我呢句我想咁樣改得唔得？咁啲編劇喺度噶嘛，咁咪大家喺度傾咯，咁咪覺得好啦，咁啊定咗喺度咁啊，係咁咯喎，咁好啦，我哋而家入個景度行一次，咁我會將我自己心目中想要嘅嘢，我同佢哋講一次先。你心目中嘅 blocking 係啦，因為應該唯獨劇本前你早到咗就已經同攝影師諗咗大嘅 blocking 想咁行，所以你就示範一次啊，不如咁啦，你就示範一次先。係啦，咁我就即係叫啲人可能叫啲副導演頭先試完嘅，大家一齊試一次。即係我係你咁啊試完之後就係咁樣啦。咁你哋大家覺得有冇問題，或者你我唔係咁喎，點解會去嗰度啊？或者即係好多呢啲噶嘛。咁跟住咪之後就再到佢哋試一次咯。咁啊大家行完一次，跟住可能就執少少又行一次，咁啊執到咁上下又都有8-9成噶啦已經。咁啊大家咦係咁咯喎，咁啊咁跟住咪就。好啦，你哋去換衫。係咁啊，分鏡頭啦，大家點？咁啊，跟住我哋係啦，我哋就喺度傾啊，我哋拍邊度先，點樣可以乜嘢咯？即係我每一日基本上都係。所以電影其實真係一個應變的藝術嚟嘅，絕對係。因為你好難話我各自代晒所有嘢去到就做啦，冇呢樣嘢嘅，因為你景嘅限制啊、現場氣氛嘅感覺啊、演員互相嘅互動啊。係，咪同埋你就算你做咗咁多嘢，到你拍嗰一刻都仲可能會。係，唔係多心嗰種改嘅，而係你知道有啲位原來可以更好。係啦。我記得有一場係我哋好似轉緊景，跟住要喺一個荒廢咗一個位度，喺度總之大家休息緊咁樣啦。咁跟住我記得3位男主角，跟住同埋阿斌喺度圍住坐咗喺度，一人一張凳，跟住佢哋喺度傾咩？就喺度傾個 fight 可以點？
哦，係啦，跟住我同細莊就喺側邊喺度聽嘢，好似喺度偷師咁。哦，原來可以即佢聽佢哋講已經好好聽。嗱，大約係講點樣？即係可能大家喺度點樣討論？撞咯，即係可能嗱，如果我咁樣講咧，你咁樣講慢啲，我哋咁樣個 fight 可能會唔會撞到啲火花出嚟咧？即係佢哋會咁樣就係大家自己喺度傾咯。有翻咁上下資歷嘅演員，高手過招係啊！因為我成日點解話我哋好信演員咧？有翻咁上下年資嘅都，因為演員唔會想套戲死嘅，佢一定係想套戲好嘅，所以係睇下點樣溝通嘅啫。係啦，所以真係演員嗰個互動好緊要。所以有跟場編劇都好重要咯。係啊，我當年咪係跟場編劇好快嘅，跟多謝你啦。係個導演拍緊嘢，佢個編劇仲可以演員湊住嗰啲係咯，未壞位嘅演員可以develop 一啲新嘅嘢。同埋我哋拍啲車戲咧，3個人坐喺架車嗰粒戲，我哋即係其實認真講啊，其實6部景拍嘅，即係唔係實景拍嘅。OK。因為如果實景拍咧，就一定唔會幾日拍得完嘅。你講成成挨喺後邊同佢哋講嘢。係啦，總之有3碌嗰啲車戲啦，即係喺個山崖落嚟之後。廠景嚟嘅，唔係6部景。戶外，但係後面係啦，好大嘅綠色。係啦，咁就全部喺6部景嗰度拍嘅。咁如果你揸架車出去又熄機又成咧，即係拍成個禮拜都唔會拍得完呢場。嚇，因為咁跟住咧，我哋就喺現場，架車就喺隔離。我哋就擔晒3張凳喺度咯，即係我呢個阿小齊就坐呢度，阿嘉同埋揸車，阿黃就坐喺度。咁樣排啦。係啦，咁啊大家咪喺度排咯，就係啦，咁啊排到咁上下，咁一路排，咁我啲攝影師嗰啲咪又睇下個機位啊，或者睇下啲乜嘢，跟住佢哋咪喺度改咯，咁啊排完啦，咁啦嘛，好啦，咁上車啦。排戲真係好緊要嘅排，你排嘅過程之中互相感受對方嘅能量，互相改、互相修正，又係一件好玩嘅事。同埋都幾咪啊！我覺得咁樣都幾得意，好似小朋友咁樣啊，有大家喺度扮揸車。OK， 好啊。咁啊嗱，講下拍攝風格啊。咁理論上係不如咁啊嗱，因為呢套戲咧就上嗰陣時咧，大家都討論咧，都話好銀河影像，雖然。